咁樣。好啊。咁頭先我想問就係 MOG 急性治療係嗰樣嘢。咁係頭先我見到有3類啦。嗯咁我想問下個次序係咪會係由第一由類固醇先，跟住類固醇唔得先至第二就會 RVIG， 跟住第三就換血。咁但係頭先有講到話 MOG 嘅話 RVIG 同埋類固醇都係有效。咁有冇可能係第一次就即刻兩隻藥一次過用咧咁樣？ OK 好，好好嘅問題啦，非常之專心地聽先至會聽到呢一啲嘅分別啦。嗱咁啊其實咧 MOG 咧就一個好特別嘅病嚟嘅。咁啊頭先講到咧，其實 MOG 對比起 NMO 啦，又或者係其他嘅視神經炎咧，佢係對類固醇咧特別好反應嘅。係啊，我哋甚至咧係會用呢一樣嘢咧嚟到去估個病人係咪 MOG 嘅，因為咧幾年前咧，其實咧喺醫管局咧未有得 check MOG， 或者係你要 MOG 咧要特別去打去某間醫院啦，即係瑪麗醫院啦，個免疫嗰個實驗室嗰度求佢話佢有乜嘢似，所以我要 check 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係靠咧其中一樣嘢就係靠佢對類固醇嘅反應嚟到分佢係咪 MOG 嘅，因為 MOG 咧。大部分嘅病人咧，你一俾類固醇1-2日咧，佢真係可以改善好多嘅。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喺 MOG 嘅治療咧，類固醇依然都係嗰個主線嘅治療。你講得啱 ，IVIG 係有用嘅。咁我哋通常咧就會留喺乜嘢嘅病人身上面用咧？第一就係佢對類固醇，即係雖然話 MOG 嗰個反應對類固醇好好啦，咁有少數大概10% 左右咧，佢嗰個反應都係爭啲嘅，咁我就會考慮用 IVIG。第二樣嘢咧就係如果佢伴隨有其他腦部嘅問題咧，咁我就會更加大嘅原因去用 IVIG 啦。舉個例咧就係使小朋友嘅 MOG 病咧，有時咧有啲小朋友咧，因為個大腦皮層發炎咧，係會去到有抽筋嘅情況嘅，甚至可能神志不清嘅情況嘅。咁呢啲咧，我就會強烈咁考慮雙管齊下，就係同時免疫球蛋白啦，加埋呢個嘅類固醇嘅治療啦。係，但係如果齋以視神經發炎嚟講咧，我哋知道，因為好大部分咧都係一用類固醇咧就已經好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即係用類固醇為個主線嘅治療，係。咁另外就免疫球蛋白咧，就喺公立醫院咧都有個即係都有資源緊絀嘅情況出現嘅，係有段時間咧係試過冇免疫球蛋白嘅供應啦，因為頭先講咧嘅免疫球蛋白係要生產，係要靠人哋嘅血嚟到生產噶嘛。咁喺香港係冇生產嘅基地嘅，即係你喺紅十字會捐嗰啲血咧係唔會攞嚟生產呢個免疫球蛋白嘅，所以我哋都係全部都係進口嘅，都係喺美國嗰度進口。咁亦都有一個真係好老實講咧，就亦都有個價錢上面嘅考慮嘅，因為始終嗰個價錢咧係真係好貴嘅。咁喺我哋一用啲好貴嘅藥嗰陣時候咧，其實藥房已經會截住㗎啦，要我哋攞到部門主管啊，甚至係可能係院長啊嗰啲嘅批准嘅。咁呢一個亦都係即係喺公營嘅體系上面嘅限制嘅局限啦，係。咁IVIG 亦都唔係冇風險嘅喎，係啊。如果大家可能尤其是係年紀大嘅試過 IVIG 嘅話咧。有啲我哋俾 IVIG 嘅期間咧，有啲人係要打薄血針嘅，因為其實 IVIG 咧會令到你啲血濃咗結咗啦，免疫球蛋白啦，會理論上會增加靜脈栓塞嘅風險嘅。咁尤其是係老人家可能會臥床啊，或者係即係行動能力冇咁好嗰啲咧，有機會深層靜脈栓塞嘅。咁所以點解即係都係有佢嘅風險喺度。係。好啊，好啊，好啊。我想問咧，係。喂，你頭先有個 medical case 咧，講嗰個女仔有視神經炎啦。係啊。咁因為佢照咗 MRI，佢有效果啦，咁你哋就即刻俾佢打高劑量類固醇。係。咁之後冇效果啦，咁之後你哋照係咪 CT 嘅咧，就發現佢有鼻竇炎，咁之後即刻做手術。我想問咧，做完手術之後咧，佢個視神經係自己好咗啊，或者仲要食類固醇先至？
佢其實咧呢一啲咧，我哋估計咧，其實係一個感染性，再加有啲壓迫性喺度嘅。因為其實咧，佢嗰一個鼻竇咧，我哋叫做蝶竇啊，喺個頭顱骨嗰個深處嗰度嚟嘅。嗰個鼻竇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佢係啱啱喺正條視神經隔離嘅。咁啊，估計咧，其實咧呢一種嘅蝶竇嘅發炎導致到嘅視神經嘅病變咧，係兩個因素都有喺度嘅。第一，佢有發炎嘅成分喺度；第二咧，佢亦都有呢個嘅壓迫嘅成分喺度。咁而發炎嘅成分喺度咧，除咗發炎之外咧，亦都有感染嘅成分喺度。咁嗰個病人咧，我哋就冇再俾個類固醇佢啦，因為咧。耳鼻喉科醫生開到入去嗰陣時候咧，覺得咧嗰一啲嘅液體咧唔係淨係積液咁簡單，佢係覺得有啲膿嘅，係啦。最後尾嗰啲膿咧中唔到菌嘅，冇話真係中到有菌出嚟嘅。但係我哋都俾咗咧2個星期嘅呢個嘅抗生素佢嘅。咁但係你話會唔會其實我哋一開始俾嘅類固醇咧有啲幫助到佢嘅消炎咧？呢個冇人知道。係啦，因為我哋一開始其實都真係俾咗3日嘅高劑量類固醇佢，但係如果以我哋係一早就已經知道佢係蝶竇嘅鼻竇炎而導致嘅視神經病變嘅話咧，理論上咧我就唔會俾類固醇嘅，係。可以。暫時嚟講，因為我哋時間關係，哦我哋要係啦，最後一條問題。或者我哋最後一條。係啦係。唔好意思啊。有冇？最後一條。MOG 如果復發，如果 MOG 開頭係冇視神經炎，係冇事嘅，但係咧，如果喺復發會唔會有機會都有產生到視神經炎？有，係絕對有嘅，係啦。MOG 好特別嘅，佢每一次嘅復發可以喺唔同嘅地方嘅，可以喺中樞神經系統唔同地方嘅。咁我哋有頭先講過啦，其實有2個高峰期啦。小朋友嘅 MOG 咧同大人嘅 MOG 咧有啲唔同嘅。大人嘅 MOG 咧傾向咧係有超過一半係視神經炎嚟嘅。小朋友咧就有啲得意嘅，小朋友就好多係離散性嘅腦炎啊，會抽筋啊，同時有視神經炎啊咁樣嘅。咁亦都有唔少嘅案例咧，就係一開始可能係譬如發腦膜炎或者係腦炎。但係跟住之後嘅翻發咧係視神經炎嘅情況嘅，但係即使佢唔發嘅係唔同嘅位啦，如果你係再發個係 MOG 嘅話咧，咁我哋就已經叫呢個叫復發性嘅 MOG 嘅病㗎啦。咁喺復發性嘅 MOG 嘅病嚟講咧，我哋就會建議咧考慮用一啲嘅抗排斥藥嘅，係啦。不過呢個就即係詳細究竟用啲咩選擇啊？咁呢個就即係要留待腦科醫生去同你講啦。我哋有時都會俾嘅。即係如果個病人係次次都係視神經炎，冇其他嘅方法咧，咁我哋有時都會俾一啲嘅抗排斥藥嘅。但係因為 MOG 呢一個病咧太新，你見2023年先至有叫國際公認嘅即係嘅診斷條件啦，所以到目前為止咧都未有大型研究講某一隻藥係特別有效嘅。但係咧以我所知咧就有2個好大型嘅研究咧就進行緊㗎啦，咁即係聽翻嚟咧，嗰2個大型研究咧就都已經有啲初步嘅結果咧，就話係幾有效嘅。咁其中一隻藥就係攞嚟醫 NMO 嘅新藥嚟嘅，即係白介素6嘅抗阻體。咁另外一隻咧就係攞嚟醫重症肌無力嘅一隻叫Rosenaulisumab 嘅，但係嗰一隻就係另外一隻嘅單株抗體啦，咁就都能夠減少佢翻發嘅情況嘅，係啦。但係你講得啱嘅，係有嘅，可以嘅。